其實呢套戲成個製作同個背景啦，同埋而家出到嚟觀眾對佢嘅評價咧，都令到我諗起另一套戲啦。就係呢套有教父導演Francis Ford Coppola 咧上年上映嘅一套電影叫做 Megalopolis。咁其實呢套戲咧籌備咗40年啦，即係一路萬眾期待佢出街嘅時候咧，觀眾個反應竟然係兩極啦。好多人覺得佢唔知佢講乜咧，完全睇唔明啦。即係教父導演咁多年應該離晒地啦，即係拍啲嘢完全係同觀眾聯繫唔到啦。咁但係有啲人就覺得可能有好多嘢係我哋暫時未參透到啦，即係可能經過時間嘅洗禮，可以越變越明啦咁樣。其實都同《風林火山》好似嘅，都係一啲好個人嘅作品啦，即係導演嘔心瀝血咁樣將自己放入個作品入邊，好多嘢想講，好多嘢想表達啦。但係電影最後嘅成品就係好多嘢 lost 咗咯，好多嘢係反而